粵語搞笑場面。男兒為國家，條邊啊冇掟瓜，揈我掹牆又彈下呢。我決定上京考文武狀元。阿陳，阿爹等你講呢句說話等咗25年，為咗蘇察哈爾家，你應該咁做。唔好愛，咁仲唔係為咗任何人，只係為咗個女仔啫。英雄為女死，為女亡，為女上京考狀元，何家女子？紅院金牌清官人如霜姑娘。隻雞咩嘢唔妥啊？品味與別不同，真係能人所不能。阿爹欽佩你，我陪你上京。2、3、4、5、6。少爺上京考南甲杯。呀！你哋唔好追啊！點解唔帶㗎啦？邊時睇咩？你個臭頭啊！好聲啊！你揩翻我啲嘢，我打到屁股開花㗎！小心啲搬。阿爹早晨。早晨。真係乜都搬走晒。梗係啦。喂，留翻件衫就好嘛。係啊，細路哥怕乜嘢啊？唔使㗎啦我。嘿，大得過我咩家下？睇小我係嘛？遲早有日大過你嘅。喂，後期邊個快啲除條褲落嚟揞住啊！小爺。林啊，公詞上寫啲乜嘢？大人啊，好多交叉同窿喎。姑姐喺度嚟聽下。我宋李氏同楊秀貞家交叉之院大老爺，楊秀貞個窿俾人交叉。宋李氏，楊秀貞個窿代表乜嘢？佢老公啊！繼續，楊秀貞個窿俾人交叉，楊秀貞佢含交叉代交叉。咪住，含咩話？係含冤待雪啊，大老爺！嗰隻字我啱唔識得點樣寫。最後啊，交叉大老爺你全家個窿。我就，簡直係狗屁不通。唔急了。喂，忍住一陣啦，呢度四圍一棵樹睇下都冇噶。忍咗好耐啦，驚頂唔住。啊，好彩阿爺咧有件全家之寶，呢件寶物啊，專醫療級嘅。係咩？係。快啲。嗱，阿爺由細用到大噶。就話你報警啊嘛？係啊 Sir， 俾人搶晒嘢，攞晒啲嘢。咩名？何金銀。身份證。阿 Sir， 你睇我而家全身仲邊度攝得落張身份證？咁你認唔認得嗰個老笠你個樣個人啊？唔明。我係問你啊，認唔認得老笠你個樣個人個人樣啊？阿 Sir 係問你認唔認得老笠你個人個樣啊？認得都算數啦，其實我係自願嘅。自願？我係自願啊，大佬。件事係咁嘅，即係話我經過呢度就有個衣衫襤褸嘅男人走埋嚟問我攞20蚊買嘢食，咁我見佢幾可憐就俾佢啦。點知佢又話仲有個老婆同個仔冇嘢食冇衫着好凍，一字走埋嚟除我啲衫攞埋我銀包，仲問我介唔介意。咁我話介意梗有啲嘅，但係你咁慘啊，由佢啦。條底褲我自己話要除嗰啲，我見橫事都係啦，幫人幫到底啊。咁但係我驚俾人拉，話我當街老蟹，所以我報定警，大家溝通咗先咁咯，就係咁啫。明白。PC 26324喺街口發現一件露體狂，唯有輕度弱智兼阻差辦公，即刻派架車嚟啊！唔該。你有冇聽錯啊？需唔需要我再